Hello, welcome to Champagne Sisters。我係 Baby， 我係 Love， 係咧，係啦。我哋今集講咩咧？就講而家好興北上呢個潮，好冇？嗱，大家望唔望到後面個 view 幾靚？嗰個係咩嚟㗎？嗰個就係汀九橋，係星數呀，總之係橋啦。咁即係橋啦嚇。嗱，我就成日去得多啦，去深圳係咪先？我去咗都幾十年㗎啦，同想當年我去嘅時候咧，去玩啊，去蒲啊，就好唔同。唔係淨係地方唔同，好多 infrastructure 又唔同啦，連人都唔同咗。OK，係啊，而家啲人咧，嗰啲 mentality 啊，新一代咧真係好唔同 ，nice 咗好多啊！佢哋就好 hospitable 啊，好 friendly 啊！你做咩坐低嘅？你就扮 BB 啊！睇乜鬼嘢景啊？起身起身啦，起身。係啦，咁深圳我就上得多啦嚇，珠海啊少啲嚇，珠海上過幾次咁，深圳近啊嘛 ，right？ 同埋深圳我都好多好熟嘅地方，咁但係我哋今集咧就俾佢哋兩位講多啲話，唔好成日都係我講晒，咁俾佢哋兩個講下，因為佢哋啱啱最近咧都想咗去幾次係嘛，係去咗啲好靚嘅水療啊，咁啊喂講嚟聽下。我其實最一次去咧係嗰陣時18歲，就冇講幾多年前啦嚇。嗰陣時係講係第一次係嗰個咩 Windows of the World 新起嘅，世界之窗嚇。嗰陣時新起，我就去過一次，之之後就冇去過啦。直至到今年，因為佢生日，所以就成家去咗福田，就佢帶我哋去嘅。我哋去做咩咧？打邊爐啦，shopping 啦，跟住就我最中意嘅揼骨啦。咁講下呢個水療咧，因為我睇到你哋啲相啊，你哋又講得好係好正嘅喎嚇，又包魚翅、魚子醬係嘛？嗰個係佢第二次去先係包嗰啲嘅。第一次去就我哋全家去咧，都幾好玩嘅，因為我哋真係一家大細去晒，跟住我哋就係去咗打邊爐先啦。咁我哋食到阿媽唔認得啦嚇，食到好飽。但係真係好抵，因為之後我哋就全家即係一家大細啊，就去咗嗰個一個 SPA 啦。咁佢就有咩好處？嗱，佢嗰度就冇鮑魚嗰啲食嘅，但係佢就有嗰啲 activity room 啊，即係我哋真係全家一齊玩啊，去篤波啊，去玩嗰啲 VR 啊，係啦。跟住真係最尾我哋先就去揼骨啦，去按摩係啦，啲大人去揼骨啊，咁啲僆仔繼續打機，唔瞓㗎佢哋真係，瞓覺嘅照繼續打機啊，任食 Häagen-Dazs 啊，嗰啲啦，咁我哋就即係好 enjoy 啦，真係成日，同埋我哋去嗰陣時咧係星期日，咁所以咧就唔係咁多人，因為呢幾排好多都成日 weekend 上去啦，就周圍都好爆，好多人，咁我哋特登就係 Sunday 去啦，咁我哋 Sunday 夜晚先入咗去個 spa 度，咁開始啲人都有啲就走啦嚇，都有啲人 stay 嘅，但係唔多咯，佢唔係 full book 咁樣啦。通常啲人翻工咪第日係嘛，係啦，咁我哋真係 plan 咗咧，禮拜一咧個個請咗假嘅，即係翻寫字樓嗰啲咧就請假，咁我哋就可以咁樣玩啦。咁我哋玩到 next day 真係 lunch time 先出翻嚟咯，係啦。咁即係 again 個 experience 就真係個地方又乾淨啦，係啦，跟住入邊即係好多 activities 啦，同埋係啦，咁主要都係有底喎。係咯，真係係啦，咁呢個係我哋第一次上去啦，全家。咁第二次咧就得我兩公婆上咗去啦嚇，咁我哋就想試下，成日見到係咩一個好豪華嘅 SPA 嘅水療。係啦，咁我哋就試啦，咁嗰個就係叫咩？AM Spring 係啦，唔係幫佢賣廣告嚇，係啦，只係講下啫，名都可以噏下嘅。咁啊，大家如果佢睇到呢條片，可能佢到時啊請我哋去揼骨。係啦，咁我哋就去到咧，即係入到去係兩個世界，即係我哋第一次嗰個 SPA 咧都係靚噶啦，係啦，但係呢個係直情係可以話係 high end、high class 嘅，係啦，咁佢呢一個咧就係 on top， 即係有個 service charge 啦。細路仔去唔去得呢個？細路仔都去得，係啦，咁我估主要佢嗰個 package 咧最抵食咧就係佢嗰個 dinner buffet，因為佢有咧係包你4餐嘅，如果你係入去24小時，咁佢係其實我要早餐啦、lunch 啦、dinner 同埋宵夜，係 buffet 嘅全部。我見到咧，我見到佢4個即係4餐都好豐富嘅喎。係啊，但係我覺得你主力真係要試咧，就係個 dinner。個 dinner 係啦，因為個 dinner 就有 caviar 啊、魚子醬啊、嗰啲 lobster 啊、長腳蟹啊。係啦，咁你呢啲就係任食嘅，真係任食啊！
係啊，你可以攞，但係 of course 你食得幾多啊？係咯，係咪先？始終新鮮啊都係新鮮嘅，因為真係好多人就直情去淨係食呢啲係啦。咁啊驚，如果你真係即係咁都幾好啊！嗱，你去酒店或者去有啲 restaurant 食 buffet，你都可以嚟呢度，咁你又可以按埋摩喎，可以玩遊戲喎，乜都有喎，係咪先？係啊。咁啊按埋摩，咁食埋 buffet，唱埋 K，飲埋酒。都仲得 ，everything is in one complex 係咪啊？係啦，唔係你咪話佢個睡衣係舒服啊？你話係啦，因為 compare 到即係我去過兩個 spa 啦，佢一個係真係 cotton 啦，但係佢呢一間咧就係有少少好似silky，嗰個質地真係好舒服嘅。Of course 你哋可以買一個真係即係你自己嘅，係啦，但係嗰啲就咁都好乾淨，係啦，都好乾淨嘅，同埋佢真係個 service 咧，of course 如果你唔係好多人。佢真係好服侍你啊！你知唔知 ？Even 我上次幫我去搽 lotion 啊，係幫佢吹頭，係啦，幫我吹頭啊，即係嗰啲咯，即係佢哋真係有呢啲時間，佢哋真係會做呢啲。佢哋真係嘅，你知唔知佢哋係真係嗰啲好細心嗰啲 service？係啊，即係嗱，我去嗰啲咧就冇你咁 high end、high class，冇你咁 high class 啦。但係因為我都去咗好多年㗎啦，即係我平時喺福田去嗰間都一樣咁正㗎。哇！即係嗰啲好周到啊，你明唔明啊？好細心，好周到啊！你俾 tips 佢唔要㗎。係啊，即係你唔可以收喎。點咁啊？所以點解咧？有乜辦法啲人唔北上啊？大佬你香港，我好似咁啊！我有一次啊，我去個雲吞麵鋪咧食碟菜，嗰日啱初一，我話唔該一碟油菜，佢話有樣嘢啊，我唔使啦，唔該。跟住咧食完碟菜之後咧，咁我走去 counter，我話唔該睇數啊。八達通都唔該，阿卡啦，跟住我咁樣，未，就係因為好耐佢都唔嘟啊，跟住我咪問佢，好自然問噶嘛，係咪先？我話咦得未啊？我咁樣話，咦得未啊？佢嘟咗你未啊？未嘟，你咪真係未得咯。哇！我心諗你使唔使啊？我唔憂做啊，你明唔明啊？哇！大佬俾錢買難受，you know？係嘛？即係你冇辦法，你香港係咁，嗰啲人燥底，係咯，冇禮貌，係啦，冇禮貌，燥底，咁跟住咧，喂，你已經好慘啦！你香港你半夜三更你整食個宵夜都冇，係咯，有麥當勞咯，係嘛？係咯，冇噶啦，係嘛？嗰啲 restaurant 又早收，有時咧你都未食完未排完嗰啖飯嘅，喂，大佬佢已經企喺度叫你買訂單啦，我哋收工啦喎，係嘛？last call 啦，收工啦，係嘛？即係趕客走啊！你明唔明啊？已經早啦，跟住咧，哇！大佬係咪先？你有乜辦法？我唔係唱衰香港啊！我都想留港消費，但係有時我都需要啲 service 嘅，係啱啊先啊，係嘛？基本嘅 manners，佢哋都基本 manners 喎，大佬我食碟菜都要俾你鬧係嘛？係咯，下個八達通喎，大佬未嘟我啫，問你一句啫，你使唔使啊？你明唔明啊？係嘛？都即係你明啊？未嘟你咪真係未得咯。咪激乸死啊！真係，咪係咯，係咪先？係啊。咁啊，跟住咧之後咧，咁即係除咗呢啲水療啊 ，high class 水療啊，咁跟住咧仲去咗邊啊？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去咗Coco Park。係。我呢個冇。係啦，我去咗 Coco Park 係啊，福田啦，即係我哋特別骨的 stay 去 Coco Park 啦。跟住我哋就諗住想食嗰啲韓國燒。我想試嗰間啊。係啦，咁我哋就去到Coco Park，咁但係5點零，即係早啲食飯啦，因為我都知係好多人嘅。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咗一間 Sita Thai something like that 個名嚇，咁我哋去食啦，嗰啲僆仔都有上埋嚟食飯，咁我哋一家5口去咗食，哇食到好飽好飽，又係我同你講，我哋第一次咧係佢同我喺度同我燒埋，跟住佢同我錢埋 serve 埋，即係佢餐餐都係爭在餵埋你，係佢爭在餵埋你，係啦，佢直情係。serve 晒我哋餐，係啊，即係我覺得係我唔 expect 咯，初初我諗咗係自己燒嘅，香港嗰啲全部自己燒㗎啦，係咪先？我香港試過係叫幫我哋燒啊，我真係韓國人嚟嘅。通常係韓國人會咁做，因為佢哋係會㗎嘛，即係韓國人本身係韓國人，佢會真係會幫你燒。普通 local 啲就唔會，local 嗰啲啊，喂大佬你自身自咁，係啦，咁樣咯，所以 OK，跟住我哋又係話又好平好平。咁樣咯。你街邊有食嗰啲，我見到好正喎。我又去咗東Man 嗰站啦，咁又係食嗰啲東門。係啦。東 Man 啊，東門係啦，我哋就去咗一個去睇啦。我想象中咧，初我成日聽佢哋話係街邊嘅，我以為好似香港嗰啲 hawkers 啊，嗰啲小販啊，但係唔係，佢係有 shop，全部係 shop along。
一來，跟住佢哋自己嘅 shop 出邊就會擺啲台，你買完咧，即係大排檔，係類似啦，但係唔係大排檔，即係好似我哋譬如尖沙咀你買嗰啲魚蛋啊嗰啲地方，跟住佢哋會有啲台仔，即係你買完落可以坐喺嗰度食，就咁樣。咁我就 expect 我初初以為係嗰啲大排檔，但係唔係，咁佢都係有 shop，跟住佢 shop 入邊爆晒，佢出邊起啲台咯，都 OK 㗎，即係都有食。試下咯，食下係咪先？誒，乜都試啦！你乜大陸真係嘅，你深圳你想食乜都有，貴又有，平又有，米芝蓮就大把，係咪先？即係你，you know there's always a little bit of everything for everyone，係咪先？所以你唔怕餓嘅，同埋咧佢係唔會咁早先啦收，係咪先？大佬，即係唔會好似喺香港咁啊，俾人趕啊，大佬係咪？你食都食得唔舒服嗰餐飯係嘛？深圳而家個 trend 係咪個個都北上係咪先？因為你實在太多嘢，唔單止佢 service 啊，佢哋嗰啲人啊，本身嘅 mentality 唔同晒噶啦，唔同你哋想當年啊，話咩表姐啊嗰啲嘢，唔係噶啦啊，咩師奶啊，咩13姨啊嗰啲唔係噶啦，而家人哋咧真係好 friendly 啊，好 nice， 好 hospitable 嘅，同埋你上邊。根本你乜都有，唔係淨係講食，係咪啊？你講玩，點解啲人咧一家大細一到 weekend 就要上去咧？係咪帶埋啲小朋友、細蚊仔，一家大細上到去，大把嘢玩，大人又有，大人嘢玩又有。小朋友又有，淨係小朋友，你嗰啲摩又大把地方啦，係咪先？唔係淨係 tourist attraction，你直情本身嗰啲摩有好多嗰啲children's playground 啊，有啲咧係直情有啲 live animal 喺度，你可以餵啲 animal。嗱，呢樣嘢又好玩又 educational，係咪先？係咪啊？你直情係啊，嗰啲 wild animal 啊，你可以去餵佢㗎。跟住咧好大嗰啲 arcade 又有幾層，我去咗 Wondermead 喺華強北，哇！Wondermead 嗰間嘢咧4層高，唔知3層4層，係咪全部就係 arcade 玩嘅嘢啦 ，VR 啊，跟住有埋呢個蹦蹦車啊，有埋嗰啲go kart 啊，有埋 war games 啊，有 golf simulator 啊 ，VR 啊，射擊啊，嗰啲 archery 啊，跟住騎馬啊，賽車啊，乜都有啊！哇，大佬200幾蚊玩足你全日，任唔嬲，我都玩唔晒添。咪係咯，就玩。係啊，玩到我咧，哇攰到，跟住夜晚黑走去食椰子雞煲，同埋嗰個煲仔飯，哇個煲仔飯好食到，我戒咗飯好耐㗎啦，但係每一次上去都要食飯。點解咧？大陸啲米唔知點解咧，特別好食。真係特別好食。下次帶我哋食，係咯。梗係啦，一定啦。喂，仲有啊，嗱，中意食齋嗰啲嗱，其實我舊年發現嘅呢間嘢，但係而家先有機會講啦。但係我都post晒喺我啲 Facebook 嗰度嘅。咁佢喺萬象天地，喺南山嘅萬象天地入邊。咁嗰間嘢叫Kitchen Perma，我唔知中文叫咩。嗱，呢個係啦。咁佢喺萬象天地啊。哇，好鬼好食嘅，冇得 book 台嘅，你一定要係 walk in 嘅，排隊嘅，成日都排長龍。所以通常我哋去食咧，我哋早啲去食，5點零鐘去，係啦，唔使排隊啊嘛。哇，佢慢慢都爆㗎，佢又好食，又 organic 啲嘢。佢本身呢間 restaurant 咧，佢個 original 嗰個 restaurant 咧都仲喺度㗎，喺杭州嘅。咁杭州佢一個 complex 入邊咧，一個 villa 咁樣啦嚇，一個 complex。佢全部啲食材啊，全部係佢自己種嘅，全部 organic 嘅。嗰個咧就係 Michelin Star 嘅，米芝蓮嘅。深圳呢間咧就係 Michelin Guide 啦，一樣咁好食，好大間。哇！嗰啲齋咧，我未試過，喺香港未食過咁好食嘅齋，唔知即係通常啲人咧唔食齋嗰啲咁啊，食齋又唔好搞我啦，大佬。一間又話假叉燒、假燒鵝嗰啲，我最怕係咪先？嗰啲冇嘅，唔係假乜㗎。齋就齋啦，素就素啦，真係好好食，係嘛？嗱，你睇下，係嘛？係咪好好食咧？哇！呢個一定要，哇！仲有啊，呢個黑松露炒飯，哇，正到暈，係嘛？黑松露㗎，哇！呢個蓮藕啊，正到咧，哇，正到不得了！我話俾你聽，佢麻婆豆腐又正，哇，係嘛？真係好正啊，好好食啊！呢間一定要食，大家一定要食。我去完之後咧，我鋪完之後咧，好多 friend 都已經問我，喂，邊度啊？即刻去。好係嘛？我哋去係咪先？喂，仲有啊！幾時真係跟我上去？我帶你蒲啦！係咯，咪係啦，我想去你成日講好級啊！係啊，喂，我話俾你聽啊，你香港根本就死晒 ，live music 就死晒，係咪先？根本就死晒，連酒店都基本都冇乜 live band，冇乜 live music 啦，係咪？就算有咧，佢都唔係晚啦已經。係啊！哇！我喺深圳，我成日喺福田蒲呢間嘢 Mingo。
哇！佢又靚，個地方又靚 elegant 啦，係嘛？個音響又靚啦，燈光又靚啦嚇，跟住咧招呼又好啦，係嘛？哇！氣氛又晚晚都爆，我話俾你聽，Sunday又爆，Tuesday又爆，晚晚都爆，氣氛好啊嘛，又靚喎，係咪先？跳得好，同埋好靚，個 band 咧又好氣氛，又唱得好玩，招呼又好，係咪先？你怕嘈，你又可以坐出邊，佢又有個 outside seating。咁啊，前2個禮拜前我就去咗第一次去嗰間叫係啦，另外一間都喺福田嘅，咁啊叫 Zazu 啊，哇正到好好玩，又係有 band live band，又係爆，又係好氣氛，同埋佢呢隊 band 好笑，佢有6個歌星，OK，係啊，逐個出嚟表演嘅，好笑，係啊。好好玩，個又搞到氣氛，貴唔貴先？唔貴啊，即係佢當然，如果你based on佢哋嗰邊 local 嘅 standard 就會貴啲，係啦。咁但係如果你比起香港，佢梗係平好多啦，係咪先？嗱，我嗌支 Macallan 喺嗰度都Zazu都係1600幾，哇，即係平啦，係咪先？咁啊，大佬你喺香港唔得啦，2000幾啦，最平都係嘛？啱啊 Macallan 一支喎，咪係咯，嗱，我哋唔係賣廣告啊，係啊，我唔飲都係 sharing 㗎啦，sharing 啊，係啊，即係好多地方好好玩啊，唔係淨係 tourist attraction，仲有啊，嗱頭先講起嗰啲咧，嗱譬如你嗰啲商場入邊咧，咪有啲即係俾啲細蚊仔玩嗰啲children's paradise 嗰啲嘢啦嚇，跟住佢隔離就會有廁所㗎啦 ，right？ 係啊，連佢個廁所咧都係好 family oriented、family friendly 嘅，即係佢可能佢嗰啲sink啦、洗手盤啊，佢已經係有 for 大人，有係 for 小朋友嘅，跟住可能佢一間廁所咧有2個座廁嘅，一個大人嘅，一個係小朋友嘅，係嘛？即係呢啲咧，所以點解你大陸就好犀利？大陸咧，佢樣嘢咧，佢都係 people first，right 係嘛？即係佢為咗人先嘅，佢諗咗人先嘅，所以呢樣嘢真係好好，我話俾你聽。你講起呢樣嘢咧，就上次我哋去第一次去啦，咁我上先嘅，咁我等佢哋啦，咁喺個商場入邊等啦，咁我見到商場入邊有啲 restaurant 噶嘛，restaurant 出邊好多凳噶嘛，咁我梗唔敢坐啦，我點知好似香港咁樣唔俾你坐，你唔係等位就唔准坐噶啦，咁我見到啲人照坐喎，咁我咪照坐咯，但冇人趕我走噶喎，好似個個都要照坐噶原來。咁原來唔係真係貨等位嘅，即係佢真係俾人坐㗎。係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香港咧，如果佢哋啲大陸人落嚟香港坐出邊嗰啲位，其實你唔可以怪佢哋咯。咁佢哋嘅 culture 係知道係坐得㗎嘛。咁點不知原來香港人俾你坐㗎嘛？香港你唔係等位，唔該行埋一邊，即係唔該你冇坐，係仲要鬧你咯。即係我係嗰日先至明喎。唔怪得，見到有位喺度坐啦，香港。即係佢哋好 courteous，因為唔知啊嘛，係啊。咁原來香港嗰邊就係得㗎咯。啲 courteous 嚟㗎嘛，大佬。即係你等於你知唔知嗱？譬如咧，我唔知你哋有冇試㗎？你可以咧，你喺一個 restaurant 嗰度食緊飯嘅時候，哎呀，突然之間我好想飲咩喎？我好想飲嗰個生椰拿鐵喎，或者我好想飲咩喎？嗰個咩手打鴨屎香檸檬茶，你可以叫嘅，你叫美團，跟住咧佢 deliver 嚟咧，跟住你喺嗰度飲啊，佢俾咯。咁可以叫第二個 restaurant 嘅 menu 都得啊，跟住嚟到你喺嗰度食都得啊，即係佢哋個 culture 咧，叫做即係好 giving。係咯，係啦，sharing 咯又，所以落到嚟就俾人鬧。係咯。咪咯，原來佢哋嗰邊係真係可以俾人坐，可以嗌嘢，係嘛？好笑㗎！我話俾你聽，我見到而家咧好多嗰啲外國嗰啲朋友咧，即係本身係香港 resident 嗰啲啊，但係即係非華裔啊，咁佢而家咧政府咪批咗佢哋嗰個 card 咧5年可以入去，即係唔同我哋嗰啲係正式嘅，正式嘅回鄉證，佢哋嗰啲咧就5年嘅，就非華裔就可以申請呢個 card 嘅，就任你入去，上去大陸入去玩嘅嚇。佢哋而家啦，哇，仲叻過我！我有個歌星，菲律賓歌星，同埋嗰個彈琴，佢老公係彈琴，幫我彈琴嘅，成日去嘅。帶埋佢老婆、個媽咪上去，哇，成日周圍 explore，仲勁過我啊！又去埋杭州，去埋廣州，跟住咧揾晒嗰啲好 Instagramable 嗰啲地方，哇，正到啊！所以佢哋用 Google Translate 啫嘛，佢哋都係。係啊，都係用 Translate 啫嘛，好犀利㗎啦！而家啲人開始咧，因為你 open up 咗少少啦，而家China，咁係其實係一個好事嚟嘅。So that the world will know，俾佢哋自己去見到，原來唔係佢哋睇呢個 Western media 嘅 narrative，
即係你 Western media 講到大陸點衰啊，點樣唔好啊，點樣乜啊，點樣咧？哇！嗰啲人啊冇 freedom 啊，冇 develop 大佬啊，佢哋大陸個 freedom 仲多啊，狠過你啊！係啊，真係多。係咪先啱啱嘛？所以咧，你哋嗰啲咧唔好淨係咧，哇！大佬俾嗰啲 Western media 喺度洗晒腦啊！你自己上去睇啦，睇係嘛？嗰個台灣嗰個 influencer 咧，個 KOL 係嘛？佢之前佢都係講衰大陸㗎，咁佢而家佢自己成日上去啊，跟住講好大陸啊，而家講好中國啊，係嘛？佢都贊成啊，快啲 unite 台灣同大陸，因為佢見到啊嘛 ，first hand experience 啊嘛。係啊，同埋有一個另外一個係咪叫 influencer content creator 嗱嗰啲僆仔識嘅叫 Speed。有啊，阿 Speed 就話正，啱啱去完大陸，係咯，又係即係佢係美國再講，係 praise China 啊，同埋真係即係嗰啲 fans 同 Speed 喺 China 同埋 versus 香港真係兩回事，係咯，即係初你會覺得或者香港嗰啲仲會係比較 attentive 啲，唔係喎，調轉喎真係，係啊，真係死人啊真係，咁嗰時即係阿 Speed 又係，只係原來你真係要去到你會見到咯，佢自己都話哇大佬真係估唔到啊，即係正到，喂你知唔知佢佢咪上到去咧，佢咪一路咁 live stream 嘅，係啊，係冇 break 過嘅，冇跌過落嚟㗎個 internet。係嘛？嗰個上網，你話幾犀利啊？喂，大佬啊，我哋大陸已經行緊6G啦，係咯，你哋嗰啲大佬美國3G、2G，所以好犀利嘅。Anyway 嗱，我好多朋友啊，香港啊，有錢又好，即係唔係好有錢都好啦，咩人都有嘅，全部都上晒去，係咯，係嘛？即係好有錢嗰啲，好有錢都一樣上嚟，佢揸架車上去，係咯。跟住咧，哇，一樣食 Michelin 啊，一樣食高級嘢啊，做高級嘢啊，係咪先？但係一樣啫嘛，係咪先 ？And then 佢翻嚟，佢一去埋 Sam's Club 啊、Costco 嗰啲入埋貨先翻嚟，有啲又入埋油。係啦，係咪先？所以即係唔好成日喺度講衰大陸先得㗎，大佬大陸咁鬼靚。仲有一件事，好似我咁靚。唔係上次我哋就去摩咧，我哋咪好好奇，佢好想飲咖啡。哦，係啊。佢話死啦，想飲咖啡邊度咧？跟住我哋行下咧，就見到一部機係可以賣咖啡，但冇人㗎喎。係 auto 機械人去整咖啡。跟住我哋咧，真係變咗咧，好似我哋係唔知邊星球落嚟，我哋哇！即係我哋見到部機，哇好正啊！我哋試下買先，咁撳佢個 iPad 啦，唔知點撳啦，跟住我哋又 Google 啦，又成啦，但係撳，跟住真係咧，佢個 machine 佢攞，即係你睇下你要咩咖啡啦，又有latte啊，乜叉都有啦，一路喺度搞，我哋真係眼定定望住部機，就哇！我哋真係覺得咧，我哋唔知係從邊度嚟啊，係哇，好好奇，係因為我真係喺香港我未見過，我未見過有個 automated 嘅 coffee maker，咁樣 very impressive。仲有咧，你知唔知我話俾你聽咧？因為我去咗深圳，真係實在太耐啦，太多年啦，30幾年啦。即係我係睇住佢嗰個變化，咁啊！你而家咧，見到你響即係當然，你深圳都仲有啲舊區嘅，係咪先？係咪？但係即係你 overall 嚟講咧，哇！大佬佢嗰啲路啊 infrastructure，即係佢啲 landscaping 話靚到咧，哇 ！It's a Christmas every day，真係㗎，係咪？連嗰啲 landscaping 都整得咁靚，係咯。同埋你唔覺得咩個空氣咧，真係哇舒服過你喺香港。係啊，有時我喺香港我都唞唔到氣。係啊。咁啊點解咧？因為 mostly 咧佢哋都係 ED 啦，right？而家電車連啲巴士啊。同埋佢定期咧，好多人喺度洗馬路嘅，你唔見啊？係啊，有嗰啲機器喺度洗馬路啊，係咪先？即係好乾淨，連嗰啲商場都乾淨啊！大佬係咪先？係嘛？嗰啲商場有 friendly 又靚喎！哇，大佬你冇去啊萬象天地啊！佢嗰啲啊全部靚嘢嚟㗎，淨係嗰啲廁所嗰啲嘢全部靚嘢啊，係咪？連個 faucet 都係嘅，跟住又 Dyson 又成哇！大佬係啊，好犀利㗎！同埋我覺得主要同埋佢嘅 security 啦，治安係咯，治安真係好。係啊，你半夜三更你真係唔驚嘅，唔驚嘅，即係嗰啲夜媽媽喺度行，你真係唔驚。即係我最後去大陸咧，我估都20年前啦，嗰時咧仲係好興 pickpocket。
好興咧。係啊，搶嘢冇㗎啦，而家。哇！嗰係我最後去，跟住我哋今年先再去翻，真係哇！我同你講係完全係 opposite。而家香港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你講起東門啊？你知唔知嗰陣時我哋想當年咧 ，It's a no-go place。係咩？真係啊，東門啊，你千祈唔好落去啊！喂，大佬好危險係啊，即係好雜。係真係人哋 dark side of the dark side。佢係真係好雜啊，好多人偷嘢啊，搶嘢啊。嗰陣時唔係話好多人成日俾人拐咗去嘅，攞晒你嗰啲內臟嗰啲係啊，而家冇㗎啦，邊度有嘅啫？係咯，不知幾 safe 啊，大佬，大陸係咪先？所以你嗰啲美國人啊，唔好喺度講嘢啦。跟住又話新疆，又話乜，係咪先？黐線嘅啫。自己去睇下啦，去睇下啦，自己去睇下啦。真係好鬼靚㗎，係咪先嚇？好多地方上去，好舒服啊！我都想 move 上去啊，唔係我阿媽我都 move 咗上去啊。係啊，咁跟住咧仲有啊，哇！大佬你而家你去完我哋蒲完咧，你想去食宵夜啊，大把嘢俾你食，大把選擇。食完嘢就走去按摩、揼骨啊，去水療 overnight 咁樣，慢慢 hea 到第日先走。如果我哋想去幾時啊？邊日啊？你係咪應該 weekend 最好唔好上去咧？嗱，我就我奉旨唔會 weekend 上去嘅，係啦，我話永遠我都係 weekday 上去，因為我唔中意同人逼。係咯。係啊，我奉旨唔會 weekend 上去。咁我哋要 plan 定。係啦，你要 plan，你要請定假。我哋上次新地去咧，啲人趕住翻香港咁樣，因為新地夜晚翻工啊，我仲同嗰個影低佢先，你睇，睇啲人喺度趕翻香港，我哋喺度睇而家先上去，而家先係咯。係啊，真係啊，係嘛？因為你費事同人逼啊，喂，你連嗰啲 spa 都多人啦，係嘛？因為實在太多人上去。I think maybe probably half of Hong Kong is already gone。其實講我哋好似係香港人嚟嘅嚇，又係香港人，係咪先？啱啊！珠海有個地方咧，我好中意。佢嗰個區咧就叫北山，咁佢北山咧，佢入邊咧，佢全部嗰啲好舊嗰啲建築啊，嗰啲 building 啊，and then 佢 convert 晒做有啲 shops 啊，有啲restaurants 啊、bars 啊，跟住佢有個好舊嘅 temple 咧，佢晏晝係 tea house 嘅，跟住佢一過咗7點半咧，夜晚黑就變咗 cocktail bar。係啊，and then 佢係嗰啲着晒嗰啲Chinese 嗰啲衫啦，嗰啲 waiter，and then 佢有啲咧嗰啲好 Chinese 嗰啲桶咧，全部佢浸嗰啲自己嗰啲 cocktail，好鬼正。and then 佢有個咧好舊嘅 theatre 嗰啲劇院啊，咁佢 convert 咗全部賣 vintage 衫啊，跟住入邊有啲 vintage 嘅 furniture 啊，跟住入邊有個 barber shop 啊，有個 coffee shop 啊，有個 cake shop，總之好得意啦，我好中意啊，北山好靚。跟住佢嗰度咧有個 shop 咧係專門店嚟嘅，食海南雞飯，哇，好好食，正到，好正啊！下次我哋有機會，我哋都可以上去珠海，我可以帶你去北山。跟住佢另外有一笪地方就喺個 man-made 嘅，好似個 beach 嚟嘅，但係佢唔係 beach 嚟嘅，即係佢係個 harbour front 嚟嘅，但係佢係做到好似個 beach 咁嘅，即係個 man-made 咯，好靚嘅，嗰度咧好多人嚟 hea 嘅。就珠海咧就唔同啲咯，珠海就比較 laid back 啲，即係你唔同深圳始終好快好 cosmopolitan 好 city 嘅大城市係啦，咁你珠海就 laid back 啲，即係你唔想人逼你都去。係啦，同埋啲人啲 mentality 啊，嗰啲生活啊都係 laid back 啲。但係咧喺珠海咧，我就去，你知大陸都好興 live house 㗎嘛，咁我哋就會去嗰間叫 Encore 嘅，咁 Encore 你入到去好似好多字咁啦，但係其實咧，哇好玩到，哇嗰啲 LED 啊3幅牆 LED，佢係 cover 晒成幅牆嘅喎，跟住嗰啲燈光啊，嗰啲音響咧，哇直情 concert feel，跟住佢有幾隊 band 嘅係 alternate 嘅，同埋 DJ。alternate 嘅有個全男 band，哇又靚仔又跳得又唱得，哇好有氣氛。嗰隊女 band 又係晚晚都爆㗎，嗰度又係好大㗎，嗰度成萬幾隻㗎，好大，招呼又好。哇大佬你去個廁所咧 ，feel like a queen 㗎咯，佢直情係啊扶埋你入去啊，係啊真係㗎。喂你整多佢一嚿，我個 friend 咪整多佢一嚿係咁同佢按摩。一路飲酒一路按摩好笑，珠海又係好正，係啦，係啊，即係我哋講啲近啲嘅地方先啦，遲啲先再講一啲遠啲啦，係啦，嗱，我以前咧我就成日去上海嘅，咁但係已經好多年冇去啦。應該唔同㗎。啱啱疫情嗰陣時，啱啱疫情前啊，買晒機票，諗住上去，點知疫情跟住一路就冇去啦，到而家。所以上海我好想翻去，一定係變晒㗎啦。係啊，一定都係變晒㗎啦。即係以前去開嗰啲地方，可能就執 Q 晒。
係啦，因為都轉得好快㗎嘛。OK，韓州我又想再翻去啦，因為我去過一次都冇乜點 enjoy，因為我係一個 overnight。廣州咧，廣州都去過係啦，去過嗰啲啦，即係好多。其實大陸係好多地方，係啊，使乜去 Europe 啫？你淨係 China 喎，大佬啊，你成個 lifetime 都去唔晒啊！咁多靚地方要見要睇，你就算好 nature 好靚嗰啲好 pictures 嗰啲地方，喂，佢有個 Pink Lake 嘅，我都想去啦。跟住我又想去新疆啦，我 friend 去邊度？我 friend 啱先去蒙古添啊，幾靚係嘛，好靚啊！哈爾濱添啊，哈爾濱係啊，係咪先？哈爾濱我爭啲去有一年，同我 friend，跟住兩個見到唔知負幾多，負30度，我話我唔去啦，即刻唔得啊，搞唔掂。喂，起碼我去哈爾濱唔使去邊度？跟住我個 friend 咪照去咯，佢買咗機票，你咪照去啦。跟住咧係咁 message，喂唔得啊，我 frostbite，佢話連我嗰種 frostbite。好多地方去啊，好靚，好 pictures 啊嗰啲咧。跟住嗰個有一笪地方又佢 you know they carved out a Buddha out of the mountain，係咪？嗰個喺邊度啊？係咪？係咪喺成都定咩？定喺重慶啊？我唔記得咗咧。Anyway，講起重慶啊，Cyber City 啊，係嘛？都要去啦。係啊，我想去啊，真係。係嘛？即係好似喺個電腦入邊。係啊，真係啊。搭咩啊？搭high speed rail，咪咯，新疆我真係好想去啊。The other reason why I really want to go to 新疆 is 因為我要 prove 你呢啲咁嘅 Western media 咧，係嘛 ？Yes，你不知幾靚啊！你真係講到人哋咁衰，咪咯，你哋美國衰啊！西藏我又係想去啦，嚇西藏啊，Tibet 啊 ，It's actually not Tibet，OK？It's 西藏，同埋個咩 Silk Road， 係咪先？係啦，好多地方 anyway 係咯。咁啊，我哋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啦。有咩補充啊？去晒啦，係嘛？咁不如我哋下次我哋一齊上去，我哋直情 on the spot 啊！好似我哋一路係啦，live 咁樣啦，就算唔 live 都喺嗰度拍，係啦，係嘛？係啦，嗰度好嘛？OK，陸續有嚟啊！OK，好啦，我係 Baby，我係 Love，我係 Lynn，下集見。啊，仲有啊，你哋有咩想我哋講咧 ？Please leave a comment，OK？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啦嚇 ，and press the bell， press the bell， you can ring my bell。Bye。呢度咧係一個舊嘅 theatre 嚟嘅，and they converted into my all things vintage，yeah，see。And then they have a coffee shop as well， 有嘢食，有 coffee shop，OK， 好正嘅呢度 ，see。And then you can look at the stage. Now, the old theatre stage. This is in 珠海, okay, 北山。但係上面有埋 barber shop 添啊，死，好正呢度。